爸爸媽媽。咁但係有個大陸仔就走嚟喎，恰佢，踩佢喎，越踩越過癮喎。咁你阿媽點咧？你自己個女寶貝女俾人踩，俾人恰喎，咁梗係挺身而出啦！話靚仔唔好再踩喎，你咁樣做係唔啱嘅喎。咁呢個大陸仔個阿媽就出現啦，呢個所謂嘅中國大媽啦，大家好熟悉嘅大媽啦，講唔正或者係可能都唔係講廣東話，走埋嚟，我個仔係唔使你教，你做乜恰我哋啊？做乜恰我哋啲中國人？你咪睇我哋唔起啊？係咪因為我哋唔識講廣東話？然後就鬧翻轉頭，仲叫埋其他大媽一齊鬧翻呢個阿媽，同埋鬧翻個靚妹轉頭。咁其他香港人見到，喂唔對路喎，而家係個靚妹俾人恰喎，我哋香港人俾人恰喎，咁咪成扎走埋去一齊鬧啦，係嘛？於是就趕走咗呢個中國大媽同埋佢個仔，成班大媽，佢哋落荒而逃。但係佢哋邊走就邊鬧，豬狗不如。佢個大陸仔咧，跟住係豬狗不如，阿媽咁樣鬧，個仔咁樣鬧。啲中國人就係咁樣教仔啦，中國移民就係咁樣教仔啦。啲中國人嘅僆仔就係咁蝦蝦霸霸噶啦。呢啲事情無日無之，經常發生喺邊地方？學校啦、公園啦、補習社啦，總之有佢哋嘅地方就有呢啲嘅問題。但學校會係一係就話處理唔到，一係就話唔處理。點樣處理唔到咧？佢話因為呢啲大陸仔嘅阿爸阿媽咧，佢哋唔係香港人嚟嘅，佢唔喺香港，想見家長，我想打電話俾佢哋都打唔到。就咁樣處理唔到，學校都搞唔掂，咁點算咧？我哋唯有靠自己。各位可能係阿爸阿媽，或者你唔係，可能你有啲表弟表妹，或者你兒生，都係僆仔嚟噶嘛，都係學生嚟噶嘛，要靠我哋去出頭。學校唔去處理，學校搞唔到嘅，就唯有靠我哋自己去搞。頭先我講中國人係非常之團結嘅，即係嚟到香港嗰啲中國人係好團結嘅。如果我哋唔團結，佢哋一樣會咁樣團結。到時候唔單止係我哋大人，連我哋啲僆仔都會受害。我哋最終係會俾佢逼走，俾佢哋欺壓。所以我哋香港人一定要團結。咁點樣做呢？我啱啱講嗰啲好似虛無縹緲，好簡單嘅啫。建立一個網絡，咩叫網絡呢？大家而家每一個師奶都會用 Line 噶嘛，用 WhatsApp 噶嘛，你咪開個 group 咯。呢啲係好簡單嘢，大家可以做。譬如喺你嘅屋邨，你隔離鄰居，大家熟嘅，大家香港人同聲同氣，咪開個 group 咯。去揭發下邊啲中國人嚟咗香港之後呃公屋咯。哦，原來19C 嗰個係呃錢嘅，原來佢本身喺大陸係有好多樓嘅，咪揭發佢咯。然後話哦18B 嗰個僆仔個大陸仔成日恰我哋個女嘅，大家小心啲，可以從呢啲咁嘅地方去做，從呢個 group 嗰度做。不過大家要小心啲，因為共產黨中國人嘅滲透係好叻，佢會入你啲 group，然後 send 好多呢啲洗腦嘅信息，就要靠大家去抗衡。我哋做唔到咁多，但係大家喺個社區嘅時候就能夠做呢啲嘢去反擊，然後一步一步咁樣去做，可能係可以建立啲組織啦，譬如關注組啦。頭先我講緊話喺學校有啲欺凌事件，啲大陸仔恰我哋啲僆仔，靠大家去組織去做，或者大家係一齊去集齊一啲簽名，或者係點樣一齊集體去投訴，去揭發一啲中國人去呃我哋公屋、呃我哋綜援，靠大家去做。冇錯，而家香港個環境係好差，大家都好頹，不過堅持落去，我係有信心。我哋由社區一步一步開始做起。大家可能有少少懷念呢個雨傘嘅時候，2014年，好多人走出嚟，話差唔多100萬人上街，大家就覺得，係咪之後冇可能再做多一次呢？而家咁嘅勢咁差，我話唔係啊，但係要大家一步一步行出嚟，儲氣儲出嚟嘅。2014年嗰單係大家儲咗20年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唔可以再等㗎啦。我哋雖然失敗咗之前，但係我哋要即刻重新振作，係嘛？大家可能有好多人仲係沉醉喺一啲選舉之後嘅後遺症，大家喺度互相批鬥，喺度鬧，或者係所謂嘅清算都好。但係各位喺度嘅聽眾，各位喺度嘅支持者，希望大家重新振作，向前望，做嘢啦！我哋都做嘢啦，我哋會 keep 住繼續喺啲街頭做演講。香港人要團結，係咪啊？係。係。香港人係咪要團結啊？係。咁先係啊嘛！香港人係咪要團結？係。好，大家繼續加油，嘗試喺社區講我頭先做嘅嘢。多謝大家，而家交翻俾我發言人，我哋民族黨嘅發言人周浩輝。
即係每個月都會話一次嘅。咁然後車費咧就年年都加。咁好啦，香港嘅樓價咧就好似坐咗火箭咁樣一飛沖天嘅。私樓冇你份啦，係咪？公屋都唔關你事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後邊有成班中國阿叔阿嬸同你一齊爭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你哋香港人永遠就喺 waiting list 嘅。大學生20年前嘅人工咧係一個價，同今日一個價。但係今日咧，你租間單人房都好咧，你就冇咗一半人工㗎啦。好啦，咁到你好大壓力，你想落街行下，你想散下心啦，但係你會發覺，喂，周街都係中國人嚟㗎喎。你好似啱啱行出去尖沙咀咁，啲鋪頭變晒做金鋪啊、首飾鋪啊、賣名牌啊，揾間茶記食嘢咧都揾唔到㗎啦，就嚟。好啦，我身後邊咧就係金鐘啦。咁後邊嗰班官咧就唔會解決香港人嘅問題嘅，佢只會產生更加多嘅問題嘅啫，令到你哋香港人咧添煩添亂。我是但即係舉個例子都舉到㗎啦。咩近排咪 TSA 咯 ，TSA 爭議咯，再唔係就咩機場嘅咩空管嗰個新系統咯，即係次次都搞到一鑊泡㗎，次次都搞到一鑊粥㗎。大家不禁要問，點解經過咗20年，成日吹噓啦，就話香港背靠中國經濟20年啦，但係點解香港人嘅生活嘅質素反而係越嚟越差呢？其實個答案咧好簡單嘅。就係因為我哋嘅生存空間受到嚴重嘅壓迫，空間就係生活，空間就係自由。你冇空間嘅話，你根本冇生活同埋冇自由可以講，即係冇自由可言。大家覺唔覺得香港好逼呢？係咪？今日其實我都覺得好逼嘅。其實香港呢係人口密度世界排名頭幾位嘅，同東京啊、紐約啊呢啲大城市呢係一樣咁密嘅。人均嘅居住面積咧就係全世界最低嘅，有幾多家庭住喺一個100幾尺嘅單位？哇！大佬轉個身都好困難嘅，點解會咁呢？其實個原因亦都好清楚，就因為香港嘅樓價同埋租金亦都係全世界最貴嘅，大家好驕傲啦，係咪？2017年香港嘅私樓尺價已經過萬喎。啱啱我講話大學生畢業人工 fresh grad， 你其實好難，即係可能一尺都買唔起嘅。好似居屋咁樣，你哋覺得居屋好似會平啲啦，但係唔係喎。最近有一單成交700幾萬，係咪好難以置信啊？其實香港空間嚴重唔夠呢個問題，係中國政府同埋香港呢個殖民政府刻意咁樣做嘅，目的其實好清楚，就係要令我哋香港人冇立足之地啊嘛！喺香港，係咪？好似起樓咁樣啦，係咪？香港政府咧，其實係擁有全香港咧所有嘅土地嘅控制權嘅。咁你起樓，梗係要土地啦，係咪？起樓要土地，咁所以樓價同埋土地嘅成本係掛鈎嘅。香港咧就採取一個高地價政策，高地價政策即係好高嘅價錢批地俾地產商啦，咁個樓價一定高㗎。咁地產商攞到土地之後咧，佢又唔係即刻起樓㗎喎，佢會囤積。點解囤積啊？因為供應更加少咯，供應更加少，個價錢咪更加貴咯，咁佢咪賺更加多錢咯。而家新起嘅樓，好老實講，你哋香港人買唔買得起啊？買唔起，或者我後邊嗰班中國嘅有錢人會買得起啦，係咪？中國淨係得中國人嘅有錢人買得起，但我哋香港人呢，就要為一層樓，一個好簡單嘅要求，一個棲身嘅地方啫，你就要花費一生嘅精力係去追求。有幾多人要孭層樓孭20-30年嘅按揭？仲邊有講咩生活嘅空間，講咩生活質素？仲邊有時間諗咁多嘢啊？唔單止即係呢一個居住嘅空間，我哋香港人嘅生計嘅空間，其實都受到嚴重嘅壓迫嘅。大家落街，你發覺越嚟越少咧，係做街坊生意嘅鋪頭，取而代之嘅係我啱啱講嗰啲啦，金鋪啊、藥房啊，或者係賣奢侈品嘅鋪頭。點解會咁呢？
其實原因好簡單啊，就因為香港嘅租金係全世界最貴嘅，都係無論係買又好定係租都好，個鋪位個價錢咧都係最高嘅。咁最高啦，咁咪淨係得啲大集團啊，或者係大企業啊，親中做中國人生意嗰啲咁樣嘅企業先至俾得起咯，係咪？你講緊10萬蚊一個月租我，咁梗係大集團先俾得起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啲大集團先俾得起嘅租金，咁個行業就亦都單一化嘅，因為佢要做中國人生意啊嘛，做中國人生意，咁佢咪金鋪啦嗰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俾架救護車過先。唔好意思，俾架救護車過車上。咁多年。好似冇啲